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四年五月廿一号，已经系星期二啦。嗱，咁啊，有网友报料啊，就话见到中环呢，系见到何伯同埋何太嘅踪迹。嗱，今日佢哋咧有传闻啊，佢哋去揾律师，咁啊商讨打官司嘅事宜。嗱，我咧一路都强调，佢肯定系会怂恿呢个何伯打官司。 点解啊？习近平主席讲过，勿忘初心啊！咁啊，河马呢个河太新河太嘅初心系乜嘢啊？钱啊嘛，钱就系佢嘅初心。咁所以咧，打官司就系佢嘅目标。咁当然啦，目标系攞翻四百五十万。呢一节我哋想同大家分析下，呢单官司有冇得打？点样打？同埋咧，律师究竟会唔会接？ 乜嘢律师会接？好啦，咁啊，详细讲之前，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我哋嘅录播曲。我哋诚意邀请经济许可嘅朋友订阅 P 寻，大家亦都可以用免费模式支持我哋，帮我哋多啲欣赏广告。你当睇报纸又好，你当喺度订阅一啲咧系呢个时事嘅节目。咁啊，如果你用最低呢个订阅费五蚊美金咧去订我哋一个月咧，实际上除埋啊，平均咧系一定平过报纸好多嘅。好啦。 咁當然啦，經濟能力許可嘅話咧，你就訂月啦。如果你話經濟唔許可都唔緊要嘅，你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幫你多啲欣賞廣告，我哋都一樣咁開心啊！嗱，咁啊講翻今次咧呢、這個可百一件事咧，嗰、那個出發點點解要去揾東張西望咧？就係、是、想攞個四百五十萬。好啦，東張西望冇符啦，而家咧只能夠寄望咧係官司嗰度。 好啦，咁啊，官司嗰度咧，首先你要揾律师留啦，系咪？啊，咁啊，呢啲律师咧，通常咧都会帮你平发法律私信，咁啊，控告啊，呢个可能系控告呢五个仔女啊，叫佢哋归还呢笔钱。咁当然你要提供理据证明呢笔钱系你嘅，啊，你俾啲仔女侵吞。嗱，不过我哋咧想话俾大家知，律师其实系乜嘢一个职业？嗱，因为咧，如果你喺香港做嘅生意。 起碼買個物業啦嚇，買個樓、買個鋪、買個寫字樓、買個呢個車位等等。咁你咧通常都會有律師嘅。嗱，好事嘅時候就好少踢契嘅係咪？但係唔好事嘅時候咧就經常會出現踢契嘅情況。咁踢契咧你就要揾一啲窿窿罅罅有啲乜嘢唔妥你咧啊，你個咧嗰啲契有問題啊，啊你呢度咧僭建啊咁樣。主要咧就係、是、話對方誤導啊隱瞞僭建，所有嘢等等。 所以咧，以前咧，我哋同波叔買過嘢，知道啦。波叔嗰啲嘢咧，合約啊，好犀利嘅。嗰啲字啊，你冇得踢嘅。所有嘢你係知悉嘅，你係睇過嘅。任何嗰間鋪頭出現嘅加建物啊，或者咧叫做咧非叫做咧誒不知名嘅加建物，你都係會認可嘅嚇。總之咧，你冇得踢嘅。無論點你都冇得踢啊！佢同你買嘢咧。 就有得踢，你同佢買就冇得踢嘅，佢會加段嘢落去嘅，即係嗰啲係係律師有有個附帶條件要你接受嘅。喂，你買得我嘅嘢，你就要接受啦。總之裡面有一啲佢哋唔會寫潛建物嘅，一定寫加建物嘅嚇。嗱好啦，以往咧九七年個香港樓市爆煲之後咧，大量嘅踢契官司啦嚇，好多人咧幾叫做咧誒，個好多叫做咧巨富出嚟踢契都有嘅嚇。 咁啊，最出名就利孝和夫人啦。買咗件貨，個事冧咗啦，有冇踢契啦。咁啊，打官司，親自利孝夫人親自出嚟嚇踢契嘅。好啦，咁我哋咧再睇翻咧，律師行主要就係幫你咧係處理法律問題啦，告人好、被告好，幫你甩。其實咧，佢點揾錢咧，就係、是、劏客，就係、是、一單有冇得打嘅官司咧，我可以話俾大家知，佢同你講嘅版本最初嘅都係話俾聽有得打。 任何官司有得打，因为你,你话俾你听冇得打，你咪唔唔做生意，除非佢唔做你生意。如果你想做生意呢，你一定话俾你听有得打，系嘛？好啦，咁你有得打先、啊、有,有希望噶嘛？咁先有生意做，乜先开开始噶？系咪？好啦，咁啊律师初初同你讲睇咗啊，阿何伯，我睇过啲 case，你放心啦，赢紧，再强调啲语气，赢够紧啊！ 啊！你放心，包同你搞掂、嗯。咁收几钱啊？事费啊？诶，嗱，我哋谈话费系六千蚊嘅钟啦。跟住咧，我哋之后咧就会帮你咧就处理受伤嘅法律程序啦。你预翻可能系诶、呃、十零廿万啦咁样吓，或者咧佢唔初初唔会开咁多，惊理唔落搭啊嘛。系好平啫，系几万人搞掂噶啦咁样。啊，你咧俾咗几万人落去咧，咁就开始嚟足深陷啦，好似装修一样，系咪？搭得下，哎呀，出现。 诶，有少少棘住嗱，虽然系咁嗱，你放心，而家咧暂时咧都诶嗰、呃那个情况咧有少少不利，但系你唔使惊啊，根据我哋专业嘅团队啊，呢单官司都有九成赢面，你放心，唔打落去，哇，一路打落去打打下，打咗几十万出嚟，拖多三两年都唔出奇。嗱，不过如果咧，我哋首先会判断下律师楼会唔会接呢单嘢？如果你系律师楼，有即系。 正常嗰啲吓，有好多都會驚，費事唉，費事惹麻煩。反而進取嗰啲就會接喎，點解啊？因為佢出名嘛。w 某某律師接受訪問，我係佢嘅代表律師啦。大家而家口白都唔方便講嘢，但由由我回應。咁佢咪當然變相喺電視度賣廣告咯。東張西望去採訪佢係嘛？採訪啊，請問點啊？乜？哦，對唔住，而家呢，因為進入法律程序咧，我哋唔方便講。淨係呢句説話喺東張西望出嚟啊，喺喺喺各大媒體出嚟啊，喺報紙一登出嚟啊，佢都值錢啦，都值回票價啦，係嘛？這個、呢個淨係咧廣告效益。 所以咧，我相信係一定會有律師樓咧，係接呢單生意嘅。好啦，咁呢單生意接翻嚟啊，會用咩價錢接呢？佢哋如果想接嗱，只有兩個種咧，想接同埋唔想接。想接嘅一定會以好優惠嘅價格吸引呢個何何伯，因為最終傍水嘅係何太，係咪？係係新何太。咁所以呢，佢唔能夠開得太高，開得太高呢，何太唔落搭啊，係咪？ 嗱，話俾你聽，贏硬啊！你抌幾萬銀出嚟，可以攞翻四百幾萬噶啦，計一計，共幹到底啊，一倍一百啊，係嘛？九啊九倍啊，咁你愿唔願意攞五萬銀出嚟搏啊？搏四，這個、博四百五十萬呢個九啊倍係嘛？梗係搏啦，咁所以咧，幾萬蚊佢會落達。好啦，咁啊之後咧，慢慢加噶嘛。哎呀，而家咧，即係咧，以往噶啦，呢、這個唔係我唔係話呢單嘢。以往咧，我有個朋友打官司，即係講個鋪踢契。 初初話聽你贏硬啊，阿默生話俾你聽唔使驚贏硬啊。好啦，咁啊結果咧，單官司打咗幾個月，開始咧有啲棘住。喂點啊？阿、啊、黃律師、陳律師、張律師，阿陳你張黃河，你又話贏硬嘅、啊，而家點算啊？唉，雖然有少少阻滯，唔使驚。而家贏面我哋都仲有七成幾八成，你放心啊。嚇、啊！ 之前唔係話九成嘅咩？唉，係因為咧而家有少少對我哋少少不利嘅證據出現咗啊！不過唔使驚，而家仍然係高達七至八成嘅贏面，你放心啊！好啦，打咗一年嘅單官司，一年咧，喂，打咗一年嘅咯喎，點算啊？哇，打咗一年官司，結果咧，放心啦，而家咧，我哋雖然即係處於呢個叫做劣勢，但係咧都係五波嘅啫，我哋輸唔晒嘅，輸唔晒啦，已經騰咗落嚟啦，好啦。 跟單官司咧打咗差唔多一年半，接近兩年啦打咗，唉唔好意思啊，乜生，唉依單嘢好棘手，不如認不如認輸啦咁樣。咁啊我個朋友咧最終嚇佢嗰陣時講緊九七年買嘅物業啊，佢咧就係、是、嗰間買咗只鋪啊，咁啊嗰間鋪咧就係二千幾萬想踢契，咁啊人哋咧誒就俾佢踢啦，冇所謂啦，你輸訂啦，佢要殺人哋兩成訂喎、啊。 兩成訂嗰陣時，個鋪幾錢唔知二千幾萬。人哋人哋俾俾佢殺一成訂，二百幾萬啦，佢唔制，佢殺嚟兩成訂。好啦，咁啊，人哋咧唔制啦，咪同佢打官司啦。結果單官司打幾錢啊？打咗成千幾二千萬，打咗年半兩年啊，一路一路上訴，一路拖一路拖,拖，一路咧提提出證據，真係打千幾萬官司出嚟。嗰間鋪啊，最終咧由二千幾萬跌到得翻千幾萬，成間鋪輸咗。 賣翻間間鋪，最後唔知零幾年賣出去啊！賣翻千幾萬間鋪，成間鋪輸咗，呢、這個就係好經典嘅一單股市。嗱好啦，咁啊當然啦，呢、這個唔係我直接嘅朋友，係朋友話俾我知嘅啫。嗱咁講翻咧，今次可白呢單依單嘢咧亦都一樣啦。想接即係有啲唔想煩，費事啲人哋採訪啊，費事曝光。嗰啲大行唔會接嘅，一定係細行做嘅啫。細行會接呢啲咧就。 通常就會用個好優惠價格就吸引呢個學貸，可能而家學貸格緊價，哎呀呢呢、這個抵啲，邊個名氣大啲，邊個平啲，佢都格緊價，最終一定係打官司，因為佢個初心就係要錢。好啦，咁啊當然打官司第一步咧，就要打嗰筆錢啊屬唔屬於你？你可唔可以提供到證據？筆錢係屬於你有咩證據？嗱坊間講法咧就係人哋。

你你冇辦法解釋嘅話呢，基本上法官係唔信嘅，係嘛？咁所以呢，你喺呢單官司有冇得贏呢？除非你可以提供一個證據，嗰啲錢係我揾翻嚟嘅，同佢哋完全冇關，揾個細女只係覺得佢比較可靠個人，係嘛？咁、那個調調翻轉頭啦，到時呢個官睇下信邊個啦，係咪？加上呢单嘢炒咗咁耐呢，法官對呢個可白其實個印象一定好負面嘅，係咪？林老入花叢啊，咁其實呢。 正係踏入法庭嗰一刻啊，其實佢官司已經輸咗八成啦。除咗除非可伯可以提供到好有力嘅證據證明嗰筆錢百分之一百屬於佢，只要唔係百分之一百屬於佢咧，佢其實想攞嘅機會好低好低。嗱，我就咁睇睇官司嘅嘅呢個牌面嚇。好啦，咁啊歡迎咧法律界嘅朋友咧係指教，因為我咧係根據我唔係。 法律界啦不過咧，我根據以往咧，我都有有打官司，同人哋有有俾人好，有告人哋噶嘛，係咪？我都有好好豐富嘅處理呢啲咁嘅官司經驗啊！咁當然啦，買樓我就冇試過踢人哋契，亦都冇試過俾人踢契。不過咧，當中好多 case 係啲律師 study 嘅，同我即傾偈啊。有時你知啦，坐埋，喂，而家下係嘛？咁佢哋講下啲故仔，大家即係吹下水。 係咪？咁所以呢，我哋都有啲知識嘅，唔係話完全零嘅。咁呢單嘢，大家可以提供提觀你哋嘅觀點，好嘛？大家熱烈討論下，覺得個贏面有幾大？我就認為可白嘅贏面呢，只有兩至三成。佢係攞翻一半錢啊！其實呢，淨係你同個女聯名啊，你淨係可以攞得翻一半錢，係有機會攞得翻一半錢，但係呢，都唔會超過一半機會嘅。啊，咁如果你想全部攞翻啲錢呢，我認為係零。 即係四百五十萬要攞晒嘅機會係零，攞翻一半機會咧，我覺得都係有一半半嘅啫，五波嘅啫。啊，好呢次時間講咗咁多先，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錄播曲，多謝晒，拜拜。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嗱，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 嗱，所以我哋咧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嘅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三百磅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嘅居所，只係收一個月按金。咁啊，大家咧當然最少住一個月啦。咁所以咧誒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 为一啲经济方面唔系咁松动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游包车服务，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话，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负责人联络。国家安全法基本法二十三条保护私隐工具，隐藏你的 I P 地址，隐藏你的网上身份。 隐藏你的通讯记录，隐藏你的消费记录。s u r f s h a r k VPN 国家安全法二十三条之下，无时无刻都要打开 VPN。Gmail 用 VPN 打开 USIP 注册新的 Gmail 账户。美国虚拟电话号码 TextFree 免费试用三日。 建议长期付费使用，接收各类短信及验证码。虚拟信用卡 v i r e x App，新加坡注册新金融机构 v i r e x 防止阁下消费记录被追踪，保护阁下私隐，避免国安法及基本法二十三条迫害。